有10號黃希喬來自中國香港。Number 110, Wang Heiqiu Hadi from Hong Kong, China. 3號線道有108號選手 Patasha Arun 來自印度。Number 108, Arun Patasha from India. 4號線道有106號選手謝君山來自中華台北。Number 106, Xie Pinsha from Chinese Taipei. 5號線道有104號吳思維來自新加坡。Number 104, Gu Siher Natalie from Singapore. Come on it. Nice! Come on it! Come on, jalan, Tantan! Jalan. Tarik.咁1號線係香港嘅選手啦，左榮。咁佢咧啱啱寫咗我哋呢個嘅賽員介紹咧，佢就話其實佢手腕就做咗手術咯，咁希望咧今次嘅比賽最緊要就係唔好整親，咁我哋都祝福佢。其實咧都真係，雖然咧賽員都好有經驗啦，但係有陣時意外始終都有意外啦。不過我覺得好感恩咧，其實上個星期嘅錦標賽咧可以順利完成，其實都要即係我都好托賴，因為我記得上年咧的確係有啲少少意外啦，都係令到一段時間都非常之擔心。係啊，咁傷患就係運動一部分啦。亦都希望各位選手可以順利，最緊要身體健康。係啦，咁另外咧，我哋在場都有印度嘅選手喎。咁印度如果我哋想同你講加油咧，可以講 Shubash，好冇？我都為咗此嘅亞洲杯，我哋都落咗唔少新知識，即係話新知識咧，啲新嘅語言啊，即係之後可以喺日常生活用到，就可以炫耀一下。